我睇你改次8個半。改簽要收錢？係啊。而家改簽都要收錢㗎？係啊。之前改簽唔使收錢。唔係，如果你臨近開車就會收錢，臨近開車時間。你都冇臨近啊？聽日啊。聽日叫你臨近咩？你唔知聽日去咩？係啊。唔係，好似唔知幾日，好似3日之內改簽係要收費嘅，3日之內，48小時內改簽要收費㗎。咩啊？部車發咗車趕唔上，都改簽都唔使收費。係咯。依家我試過趕唔上部車，趕唔上改簽係唔使收費，問題就係改，如果係臨去櫃台改就唔使收費咯。唔係櫃台改，我喺手機度。發咗車可以手機改，佢唔係發車前先至可以改。我有一次未趕上，喺手機嗰邊。再開翻聽日，到時間聽日有瞓過龍一次。你聽日又唔使落去。不過星期六嘅話會搬到你叫救命。係啦。